大家好，我哋又可以一齊嚟聽下老師嘅教導啦。先進入我哋呢段。好，今次早啲，8章1到7節啦。唔好忘記之前呢就係第7章尾咧，就保羅就講到我真是苦啊，誰能救我脫離這垂死嘅身體呢？感謝神，靠着我們的主耶穌基督就能脫離了。這樣看來，我以內心順服神的律，我肉體卻順服罪的律了。嗱，咁突然之間咧講到咁嘅時候咧，就好似好冇盼望啊嘛。突然之間如今咯，咁我哋讀第8章1到7節啦，準備起。保羅想講咩啊？好艱難咯！呢個羅馬書一進入到嚟第6、第7、第8咧，似乎就係咁啊！個個字我哋都讀到，但係到底講緊乜嘢咧？咁點解突然之間又會轉晒啲字眼嘅咧？咩律啊？點樣死嘅律啊？又點樣係生命聖靈嘅律啊？咁到底呢啲係乜嘢嚟嘅咧？咁我睇下一啲嘅解經書佢哋嘅解釋啦。咁就嚟到第8章咧，我就見到好多嘅解經家咧喺呢度掙扎好大。就係講到呢度第8章第1節，佢哋講保羅所講嘅，在基督裏啦，不被定罪啦。咁到底係乜嘢嚟嘅咧？呢一個不被定罪，到底是否係一個法庭上嘅不被定罪咧？即係到時咧，我哋就會站在審判官面前，咁就係當然係我哋嘅主啦。咁然後咧就被判嘅罪咧就有天使讀出嚟啦，可能唔知可能。撒旦都會喺度啦，咁常常指控弟兄啊嘛，咁亦都會將我哋嘅過犯讀出嚟啦。但係咧就最後呢個審判官咧就話因着耶穌基督嘅寶血咧，呢個人罪得赦免，咁啊當庭釋放，開唔開心啊？我話開心啦，係咪？咁嗱係咪咁嘅咧？即係嗱，如果我哋將成件事變咗一個 forensic 或者係一個法庭上嘅圖畫咧，就會係咁嘅咯。嗱，咁呢度咧就話到喺1975年嘅時候，已經有位學者咧喺佢嘅著作裏邊就呢個寫呢本解經書嘅人咧就話佢好正確地咧就話到8章1節咧係去翻7章6節嘅，即係 refer 翻喺7章嗰度嘅。就保羅依然喺嗰個嘅制度裏邊、體制裏邊好大嘅掙扎嘅時候咧。The reason believers are not under condemnation， 即係點解呢啲嘅信徒係唔再被定罪咧 ？Is because they have been free from the tyranny of the law。咁因為佢哋咧從律法呢個咁大嘅強嘅權勢底下咧，得到釋放啦。For sin exercise dominion over those under the law， 嗰啲活在律法底下嘅咧，罪咧就會藉此就會掌管住佢哋嘅生命啦。即係活在律法係好定唔好啊？唔好啊！咁但係如果我哋個結論係咁，應該呢個都係即係今日甚至新嘅解經書講羅馬書都會係達到一個咁嘅結論啦，係咪？但係如果你達到咁嘅結論嘅時候，你就會發現咧，你本聖經裏邊2/3咧係一啲好唔好嘅嘢嚟嘅。咁你唯有你個結論就係我感謝主，我唔係生喺嗰個世代，生喺嗰個世代係冇得救。跟住你會引申出嚟個問題就係大衛得唔得救啊？摩西得唔得救啊？舊約裏邊嘅人得唔得救啊？咁點算咧？係咪？咁最多我哋去做咧，就係原來舊約裏邊好多預表基督嘅，咁亦都有基督嘅 type，咁所以喺裏邊見到基督嘅就唔係話冇，咁所以一樣有救恩喺裏邊嘅，咁就搞到好亂，咁啊結果你都係對舊約聖經非常負面嘅睇法。咁但係保羅會唔會係咁啊？保羅寫羅馬書嘅時候有新約聖經未啊？
未喎，咁所以佢當時揸住嘅都依然係舊約聖經，所以佢就咁講聖經就已經係舊約聖經噶啦。如果佢個律法個意思真係咁嘅話咧，佢就係講緊聖經，就係令到我哋喺罪嘅管治底下，咁所以係非常嚴重嘅一個講法。好啦，同一本解經書繼續落嘅時候，佢話 But the flow of thoughts， 但係佢個思潮繼續流落去嘅時候咧 ，Here suggests that the terms cannot be confined to forensic categories， 即係話睇住保羅喺佢嘅文筆裏邊嘅思維咧，似乎佢用呢個圖畫就唔係單單喺個法庭上嘅用法。Believers are not under condemnation， 信徒咧就唔再喺被定罪啦。Since they are no longer under the dominion of sin， 所以就同上面嗰個唔同咯，就擺低咗嗰個律法嘅掣肘啦。呢度係因為你不再喺罪嘅支配底下，所以你不再被定罪。The tyranny 呢個好強嘅呢個掣肘住你嘅嘢咧，就唔係律法咯，係罪。Under which Israel lived has been lifted。即係以色列長期咁活喺罪嘅支配底下咧，而家喺基督裏咧就呢個嘅支配咧係被攞走啦。咁所以呢個咧就會中肯啲啦，就將嗰個律法咧就變翻正面一啲咯。好啦，去到尾啦。Those in Christ 嗰啲喺基督裏邊咧 are no longer under condemnation of sin， 就再唔係喺罪裏邊被定罪啦。Because in Christ they have been free from the power of sin， 因為喺基督裏邊咧就喺罪嘅能力底下咧得到自由 ，so that they are now able to fulfill the law。咦，咁又翻嚟喎，即係因為我哋唔再喺罪嘅勢力底下咧，而家我哋就可以行喺律法嘅成就裏邊。咁又翻去前面就話律法係好大問題啊，就罪啊藉住律法啊掌管我哋啊。中間咧就唔再將個重點唔擺喺律法度，就擺喺罪度。然後下邊咧就甚至乎將個律法拉翻嚟，因為我哋離開罪咧，所以可以進入律法裏邊，就進入佢嘅成就裏邊。咁到底點㗎？與我哋有何干呢？那又如何咧？係咪咁點算咧？咁到底保羅講緊啲咩咧？嗱，其中一個我哋好容易犯嘅錯誤咧，我哋大家讀聖經嘅時候都會嘅。嗱，譬如呢度我哋上一次睇噶嘛，係7章18節啊嘛。因為立志行善由得我，只是行出來由不得我。最少人去解釋嘅嗰部分係邊部分咧？嗰個我字咯。我哋淨係攞咗個圖畫，嗱，立志行善由得我，只是行出來由得我，我哋就會 focus 喺呢度咯。即係你咪講咯，總之你可以諗去行善噶，但係最後你行唔到出嚟噶。但係我哋最少去 focus 係我呢個字啊，呢個我係邊個嚟噶？保羅咯，即係話呢一段咧，保羅係寫緊佢自己嘅一個經歷。佢自己嘅經歷係咩啊？佢就從前喺個制度裏邊爬到好高。而且係明日之星嚟噶啦，跟住佢大發熱心，就要迫害嗰啲跟隨耶穌嗰啲。誰不知佢又一次大馬色嘅路上咧，就完全改變咗佢人生啦，就從嗰個制度裏邊咧就走咗出嚟。咁即係話喺第6章、第7章，而家去到第8章咧，其實係保羅描述緊佢自己一個好獨特嘅經歷。嗱，呢個好獨特嘅經歷咧，好多人去解嘅時候咧，就馬上將佢變成一個普世性嘅應用，所有基督徒都係咁噶啦。呢個就係主耶穌帶俾我哋嘅救恩啦。嗱，我唔係話裏邊冇應用嘅元素，但係你要明白呢段嘅時候，必須走翻去保羅個獨特經歷裏邊啊嘛。呢個佢自己描述緊，佢自己係佢嘅見證嚟噶。但係我哋太快咧，你見頭先呢本解經書咪就係咁咯，咁咪所以搞到咁大嘅亂子出嚟咯。咁如果你夾硬要將保羅嘅經歷變成一個普世應用咧，我哋大家都先要去創造一個好似保羅時期嗰種嘅宗教制度，係帶人離開上帝嘅。有咗呢個制度之後咧，你就跳落呢個制度裏面爬到最高。跟住你就會經歷第6章、第7章嘅事啦。立志行善由不得我，只是行出嚟由不得我。跟住你去到最後咧，你要靠住基督離開呢個制度，就去到第8章。如今在基督裏不再被定罪。咁所以呢個就好不幸地咧，我哋去攞羅馬書去建立我哋福音派嘅基本神學。對福音嘅明白嘅時候，犯咗一個好基本嘅錯誤，就係我哋將一啲好獨特描述緊保羅一個好獨特嘅人物、好獨特嘅經歷，我哋將佢普世化咗。
所以就搞出咁多嘅亂子出嚟。OK 嘛？嗱，咁如果我哋擺翻喺保羅嘅情況裏邊咧，咁嗱呢嗰段就係描述緊呢啲啦。嗱呢塊牌咧就講緊呢啲先。呢度應該就唔係英文嚟嘅，不過就你睇得出係咩 ？Traditions is 係咪 ？Traditional is locus conversions Saint Paul Apostle。咁即係話按住傳統咧，呢度個地點咧就係保羅佢改變嘅 conversion。通常咧我哋就唔會話保羅咧 converted， 即係佢從猶太教轉為基督教。通常我哋唔會咁睇，好早期嘅神學家先會咁睇。但係而家一樣係一個 conversion， 佢一樣係一個嘅好大嘅改變。改變係咩啊？由個制度裏邊係走咗出嚟，活在制度之外，仲要被個制度逼迫翻。咁呢個就係佢個 conversion， 佢個靈命上嘅經歷係咁啊！嗱，呢塊牌喺邊度嚟嘅咧？喺敍利亞，咁我就好有幸咧，就企咗喺嗱呢塊牌喺呢度嚟嘅。咁我企呢個位咧，如果按呢度講咧，就係按傳統保羅改變嘅地方咧，咁我就喺嗰度。雖然冇乜聽眾啦，我叫做講咗篇道咁啦，咁啊即係假扮嘅啫。咁係我人生嘅榮幸啊！即係好多嘢抄唔到保羅啊嘛，咁好似以撒抄佢阿爸咁啦，抄啲外在嘅嘢㗎咋，喺翻個地點㗎咋，咁就係咁多啦。OK 嗱，我哋讀翻嗰段咧，就會見到就係喺《使徒行傳》第9章嗰度開始講嘅。嗱呢度就係亞拿尼亞啦，當時住喺一條街叫直街啦。咁呢個人一聽到掃羅咧，就已經好驚啦。然後咧，主咧就去同佢講啦：你只管去，他是我所揀選嘅器皿，要在外邦人和君王並以色列人面前宣揚我的名。我也要指示他，為我的名必須受許多的苦難。呢個就係保羅嘅一生啦，就係上主耶穌咧就向亞拿尼亞講嘅。咁結果咧就佢當時咧就揾到掃羅啦，就兄弟掃羅，在你來的路上向你顯現嘅主就係耶穌啦。咁亦都跟住咧就幫佢施浸啦，亦都聖靈充滿啦，佢眼亦都打開，好似有鱗片咁甩咗落嚟啦。跟住佢食個飯之後咧就健壯啦，咁就喺嗰度咧同埋大馬色嘅門徒咧就住咗一些日子。咁所以我而家呢度係大馬色嘅話咧，咁好可能保羅咧亦都喺呢度咧宣講佢自己嘅經歷，因為佢呢度講到咧就在各會堂裏咧宣傳耶穌，說他是神的兒子。咁呢個人都好厲害，即係人生一個咁大嘅巨變咧，佢而家咧就即刻咧就站喺另外一邊，而家佢知道原來對面先啱嘅，佢即刻站咗喺對面咧，就宣傳翻佢以前從前係拆毀緊嘅嘢，咁所以都好厲害。但係就係咁咧，結果就付上代價啦。過了好些日子，猶太人商議要殺掃羅，咁結果咧就喺個籃度咧就離開咗大馬士革。咁所以呢個就係保羅嗰個經歷咯。嗱，即係話去到第8章第1節咧，如今在基督裏不再被定罪咧。你見到佢之前做緊咩啊？佢話佢喺佢嘅書信裏邊，罪人當中是罪魁啊嘛。但係而家竟然間咧，主耶穌係冇嫌棄佢，冇一個雷咁打死佢，反而去拯救佢，打開佢個眼，讓佢見到個事實。然後當佢一見到事實嘅時候咧，佢即刻站翻喺主耶穌嗰邊，跟住就去宣講耶穌啦。嗱，如果耶穌繼續同佢斤斤計較，要數算罪孽嘅話，佢仲有冇機會可以經歷亞拿尼亞去幫佢啊，去幫佢施洗啊，眼睛重新打開啊？如果主耶穌要追討罪孽嘅話，佢企都冇得企啦。咁所以而家佢咪知道咯？而家我喺基督裏邊嘅時候，就不再被定罪啦。再加埋一句添，嗱呢度我哋成日都講咧，係咪在基督裏，在基督裏？咁好多嘅神學家就寫好大篇文章，何謂在基督裏啦？但係如果我哋睇呢度咧，如果係保羅講緊佢自己嘅經歷咧，其實在基督裏可以好簡單嘅啫。在基督裏就係在制度裏嘅相反咯。咁你離開咗當時第1世紀嘅猶太宗教制度出咗嚟啦，咁你去邊啊？在基督裏咯。咁所以你不在嗰個宗教制度裏，你就在基督裏。咁所以到而家我哋寫信都話 in Christ。咁其實就係我哋講緊，我唔係喺個制度裏邊，我係在耶穌基督裏邊。咁好可能就係咁嘅，但係我哋就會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嚟到去明白。但係 anyways，嗱而家你就知道呢啲咯。咁所以多謝大家收聽。關於今集更多嘅參考資料，可以睇返資訊欄。下次再見。